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靚太嘅韓國連線直播啦。今日帶大家嚟到呢個 Wacky Willy 小火人喺上面啦，見唔見到？小火人嘅免稅店現場咧，梗係有正嘢同大家推介啦。春夏天就到啦，大家好快咧又變翻熱啦。咁當然啦，有啲朋友仔啊，可能係春季仲中意着長袖衫嘅，想買特價嘅冬季款長袖衫款咧，我哋今日都會有衛衣啦，有外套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想咧買早春款式啦，早春嘅夏天款式 T 恤款、短袖款，我哋有帽啦，都會可以有特價㗎嚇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咧係有新款嘅，除咗係有今季嘅新款、冬季款啦，仲有新款嘅春夏款同埋好抵嘅 T 恤套裝款，有女仔款，亦都有中性款款式，有好多唔同嘅圖案，有花花，亦都有小火人圖案，更加有靚帽啦，有襪仔啦，有呢一個袋款啦等等，長袖服衫款、衞衣款、外套款都會有嘅，所以我哋今日戶數都有群出嘅。50幾個款，極速用個零鐘嘅頭時間咧，同大家講50幾個靚款啊 ！Hello 鍾欣達 ，Hello， 今日亦都有中性款嘅，有中性款嘅嚇。咁我哋當然啦，係亦都會咧係由呢一個咧特價優惠俾翻大家㗎嚇。我哋同樣啦都係咧買3件減28蚊，買5件包 free shipping 嘅。留言小火人，留言小火人啊！我哋唔使留言成個英文名啦，比較長啊今日。留言小火人3隻字，攞咗個折扣碼先。我哋買滿3件就減28蚊，買滿5件包 free shipping 可以 mix 埋所有韓國潮牌咧一齊減都得㗎，大家係啦。咁我哋仲有好多靚嘅花花圖案，所以大家咧如果中意咧 Wacky Willy 中意小火人朋友仔咧，可以趁住呢個機會入手啦。咁咧好快咧3到30個工作天內咧就可以到香港咧。跟住你香港一變熱嘅時候啦，春天我哋3月幾就可能開始已經有啲熱地啦，你已經可以即刻攞出嚟着啦，大家。因為2月好快就過㗎啦，而家都過咗差唔多成個幾兩個禮拜啦，係咪先？勁快就過啦嚇，大家。阿先。Brandon 係啊 Brandon 你可以 mix 晒㗎 ，Brandon 可以 mix 埋嚇。不過留意翻你夾單嘅話，就等齊晒所有貨先一齊出貨啦嚇。Brandon 我哋第一批貨今日到香港啦，已經好快手。原本我都以為咧有啲係要新年後先到啦，但我哋有第一批貨咧已經係今日就已經到咗香港。如果出得快咧，我哋仲要點貨啊 pack 貨。如果冇夾單嘅朋友仔咧出得快咧，有機會新年前已經收到第一批嘅 Brandon 啦嚇，大家。同埋呢個 Aki Classic 嘅鞋都係第一批已經到咗香港啦，大家好快收到啦已經。多謝你阿 May， 多謝。Hello Cindy，Hello，係啦，留言小火人攞咗個折扣碼先，憑折扣碼下單，所有韓國潮牌包括啦 Brandon 都係啦，或者可能 Aki Classic 都係 Wacky Willy 都係，全部都係買滿3件減28蚊，買滿5件 mix 埋包 free shipping 嘅。順豐站智能櫃、屋企地址、公司地址都係可以㗎嚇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好快而家正式開始啦，因為50幾個款極速同大家介紹。留意翻啦，所有款嘅話咧，你中意邊個款式就可以留言個關鍵字，留言關鍵字之後咧，你 inbox 咧就會收到嗰個款式，我哋 website 嘅直接訂購鏈接，一入去嘅話咧，可以睇到啦件衫嘅圖片啦，同埋咧可以睇到個 size details， 幾多 cm 乘幾多 cm 個 size 嘅表咧，我哋官網擺齊晒喺度㗎啦，可以直接上官網睇嘅大家。咁大家嚟啦噃！你哋留言小火人，同埋有啲朋友仔咧，可能係未放工嘅 ，OK 冇問題。你哋睇直播重溫咧，繼續留言關鍵字都得㗎。係啦，直播重溫都可以㗎嚇。等 Brandon， 哎呀，新年去日本玩係咪啊？好開心啊！玩得開心啲啊！未係你到時就可以攞住個靚袋去旅行啦。應該但要睇翻你冇夾單話咩？如果你有夾單嘅話咧，你有可能見貨就係要等埋夾齊衫先出貨喎。所以如果你有啲真係好急嘅，你可以問下 CS 同事話幫你拆單得唔得啊？定係點解？或者睇下你件嘢喺唔喺今次已經到咗貨嘅入邊啦。因為有啲嘅話，之前有提及過有啲 Brandon 嘅袋同埋有個背囊係要等到3月尾嘅，3月尾4月頭㗎。咁要睇翻你嗰個款係唔係啦，好冇？好啦，咁我哋嚟啦喎！大家留言小火人，第一款先講個襪仔款先。有啲好多朋友仔嘅話咧，中意咧夏天，其實唔好話夏天，一年四季都係着白襪仔咧，有少少長度嘅襪仔咧，去襯翻你嗰啲咧小白鞋啊、波鞋仔啊，或者中意就襯拖鞋都得㗎，大家。襪仔嚟啦，盒裝嘅咁樣盒裝，我哋咧先可以打開嘛？可以，係啦，俾大家睇下先。第一個款啊，分開關鍵字唔一樣嘅。第一個款咧有3隻顏色嘅，大家睇下。3隻顏色有燕麥色啦、白色同埋呢個黑色新嘅呢個 connection 嚟嘅。下面有貓仔刺繡圖案，所有 logo 咧係左右兩邊都有對外嘅，對外唔係內側㗎，外側嘅。咁有小火人啦，有花花圖案啦，有下面隻貓仔，3隻顏色啊，大家開一開俾大家睇長度先。講咗個關鍵字先啊，大家呢個就 WW166 呢個。
WW166啊嚇，咁就148蚊三對 S 碼即係女仔款嚟，女生款吧，係啦，女仔款打開係咁樣嘅，腳底位置有 Wacky Willy 嘅字喺度噶啦，啊兩側都有，面質超舒服㗎，面質超舒服嘅款嚟㗎，大家。咁我哋啊個 size 係咁長啦，你可以睇翻手掌比例啊嚇 ，WW166 148蚊 S 碼女裝款，然後下一個款，哎呀。係一個款同頭先個長度係一樣㗎啦，不過咧3個白色做咗花圖案，3對白色花圖案啊，3對。頭先就3對混色啦，每隻顏色一對啦，呢個就3對一樣嘅，咁做翻純白色。呢一個款咧就係 WW165 啊，148蚊啊 ，WW165 都係女性 size 女仔 size。然後啦呢一個，我哋有個。Wacky Willy 英文字同埋有隻好似鷹咁樣嘅，有 Wacky Willy 英文字喺翻度，都係3對。呢個可以俾大家睇下啦。呢個款嘅話咧就係男女款嚟嘅，男女同款啊嚇，亦都係咁樣合裝嘅。WW162 148蚊 SM 兩個 size，S 係女仔 ，M 係男仔。開未俾大家睇下？WW162啊，俾大家望下啦，應該也是這樣子喎。啊，全部都係呢個頂係咁樣㗎，拼邊嘅。啊拼邊嘅，大家可以睇翻啊嚇。係啦，呢個係咁樣嘅，啊俾大家睇埋啦。所以個款係咁樣嘅，呢一個款啊有 S、M 兩個 size 啊 ，OK。呢個就 WW162 148蚊。好，然後下一個款啦，下一個款咧，頭先嗰個手掌咁長個款式嚟嘅嚇，不過咧即係花同款，不過變咗小火人3對小火人啊嚇，咁就 WW163 148蚊 SM 兩個 size，WW163 小火人。好，跟住啦，把貼紙剝下嚟給我，手指剝不了。好啦，跟住一樣都係同一個 cutting 嘅，同一個 design， 不過係 Wacky Willy 3個唔同顏色嘅3對款啦嚇，所有都係刺繡嚟嘅 ，logo 對外質咁嚇。咁呢個款嘅話咧就係呢3隻色，呢隻色白底嘅，同樣有男女兩個 size， 男女兩個 size，SM 兩個 size， 148蚊 ，WW068 148蚊。最後一個款啊，最後呢個款係襪仔，呢個襪仔嘅話咧，大家可以睇下混色款㗎呢個襪仔款啊，大家可以睇得清楚少少個顏色比例啦啊，同埋個質地，呢個咧會厚身少少嘅，呢個咧就188蚊 S 碼 WW164 S 碼。俾大家睇下呢個款係咁樣嘅，長身啲㗎，再長身少少嘅，成個頭咁長㗎嚇，大家同埋睇翻啦，都係有 Wacky Willy 嘅字喺翻度嘅，成對款，只有 S 碼嚇，咁3隻顏色組合都係咁樣嘅設計㗎啦，啊咁樣嘅設計嘅 ，OK， 好啦，呢個款就係 WW164 188蚊 S 碼，好，然後 T 恤啊喂，嚟啦 T 恤，仲有帽同埋袋咧，晏少少講，先講 T 恤先嚟炸機一個，大家超正嘅，見到好多小火人 T 恤套裝，超級無敵咁樣性價比，你可以揀呢一個啦。啊呢個 T 恤套裝嘅話咧係3件套裝，每個套裝咧會有咁嘅膠袋包翻住嘅，有膠袋咁樣包住嘅嚇。留意翻啦，呢個套裝係點樣咧？啊，呢個比較不一樣的嗎？裏頭有什麼顏色嘛？黑白灰。一樣的，只有呢個嘛。哦，係啦。啊，呢個套裝俾下大家睇下，會唔會上身效果？啊，呢個套裝啊，妹妹上身效果就係呢一個啦。我拉低少少先，大家等等啊。Discovery， 我影低你個名啦，我叫同事幫你而家 check 下啊，等陣先嚇。Discovery， 你 inbox 一下我哋 CS 同事好冇啊？我叫佢哋而家咧轉頭覆你。不過咧啱啱咧個系統個 list 咧有少少問題啊，佢哋而家 refresh 緊啊。佢哋 refresh 緊個 list 嚇，唔知點解突然間咧，我哋個系統有少少問題要 refresh。好啦，咁啊呢一個你可以麻煩你咧 inbox 我哋 CS 同事咧有關 Discovery 嗰個係咪14號之前收到，幫你去 check， 同事幫你 check， 因為我而家 check 唔到啊，要同事幫你 check 先 check 到。你 inbox 佢同事，我影咗你個名俾 CS 同事㗎啦，佢轉頭揾你好冇？唔該。好啦，跟住啊呢一個嘅話，你可以睇翻啦，呢個就係3件套啦。留意翻3件套，我哋顏色咧係唔同嘅喎。首先咧，我哋咧3件套咧係1黑1白1配。
黑白灰各一件。咁呢個款咧係男女同款嚟㗎，大家軟身舒服嘅棉質面料，男女同款啊，都係今季新款嚟㗎。因為呢一個款式嘅話，上季咧就係淨係得個小火人，今季會多埋 Wacky Willy 嘅品牌字喺翻度㗎嚇。棉質款式，可唔可以着住 S 碼上身 ？S 碼上身效果啊嚇，我拉低多少少先啊，大家。S 碼上身效果，咁你可以睇到啊，妹妹咧 S 碼上身嘅話咧，我哋頭先咧放出嚟嘅時候咧，過晒 pat pat 㗎啦。妹妹係163cm 高度，50kg，163cm 高度50kg係高晒成個 pat pat 㗎啦。咁你當然可以攝翻短嚟着啦。啊，妹妹着 S 碼咧都有鬆動㗎嚇。咁啊呢個就係黑色，黑色後面有冇係冇嘢嘅？啊，後面係冇 logo 嘅大家。咁除咗黑色之外啦，我哋仲有灰色啦，呢個淺灰色，黑白灰各一件啊嚇。淺灰色有少混白色咁樣嘅淺灰。同埋白色，手手白色啊，咁樣3隻色啊，黑白灰各一件啊，大家呢個咧我哋3件套，咁就係418蚊，418蚊啊 ，XS 去到 XL，XS 去到 XL， 我同妹妹着 XS 都得啦，呢個係中性款嚟㗎，大家中性款嚟㗎嚇，咁就係咧418蚊3件，咁圍翻起咧只需139蚊就有一件啦，係啦，139蚊就有一件啦嚇，黑白灰各一件，你仲可以咧做翻情侶裝都得添喎，因為咧講緊你而家係低至139就有一件，你非常容易配搭衫 ，XS 去到 XL，WW047，WW047啊呢個款啊嚇，咁就係418蚊啊，跟住我哋第二個套裝款。第二個套裝款啦，呢個套裝款嘅話咧，一樣係棉質軟熟舒服嘅質地嚟嘅，不過呢個套裝咧就冇 logo，啊冇 logo 喺度啦，淨係得個小火人嘅啫。咁呢個款式嘅話咧係2件套嚟嘅，頭先個就係黑白灰各一3件套，呢一個係2件套黑白各一。啊留意翻啊嚇，佢係有2種選擇嘅，一係就一黑一白，一係就2件黑色，咁就2個選擇㗎大家。嗱你可以睇翻啦，白色後面都係冇嘢嘅。啊，後面冇嘢㗎呢一個，咁我仲有冇乜着黑色上身 size？L 碼上身，L 碼上身，不過留意翻啦，呢個會特別少少，佢手袖位咧會多個小火人喺度㗎嚇。L 碼上身嘅效果，如果咧好似咧曹炒你穿什麼 size 得㗎？係啦，如果好似小曹身形嘅話咧，大約咧175左右60kg 咗緊嘅話咧，你可以咧揀 L 碼都得啦，啊揀 L 碼都得。如果見180以上咧，就揀 XL 啊，大家 WW160 WW160 2隻顏色，咁就係338蚊，338蚊啊嚇，圍翻個起咧，大約亞灣係86蚊一件左右啦，150幾蚊一件咗，唔係喎，380，等先，338蚊。係啦，圍翻起咧，大約係160幾蚊一件左右啊，大家嚇。WW160 啊嚇，咁就 S 到 XL，S 到 XL， 我同妹妹着 S 碼就可以啦。我着 S 碼都有鬆動。然後下一個我身上面呢一件 Wacky Willy 呢件靚啊，大家新出嚟其實佢 keep 住都有出呢個圖案嘅，大家留意到呢幾年都有 keep 住出。但係咧佢就有啲唔同嘅顏色組合，所以我而家身上面呢一件咧係今季新色組合嚟嘅。首先個顏色咧係淺灰嚟㗎，大家睇下。啊，好淺嘅淺灰色，再撞翻咧紫色嘅呢個花圖案同埋大個 Wacky Willy 嘅字喺度。靚太係着住 S 碼上身，不過留意翻，因為我變咗件衫，所以咧佢壓住咗咧有啲臃腫，所以其實實質咧，如果我唔係入邊件衫嘅話咧，我再可以貼身少少。但我着 S 碼都得，大家留意翻。靚太係着 S 碼都係有鬆動，只不過入邊仲有件衫喺度頂住咗啫。啊 S 碼我着都有鬆，長度咧係冚過平均㗎啦。我係160高度50kg，160高度50kg 啦。你可以見到大約上身效果，咁完全咧都係舒服、彈性同埋隻色好靚，呢個淺紫色，好靚嘅色啊呢個。咁呢個款式嘅話就係女裝嘅短身款，女裝短身款嚟㗎啦嚇，咁就 S、M 2個 size， 靚太身形着 S 碼都着到，啊我着 S 碼都可以㗎嚇，WW169 318蚊 ，S、M 2個 size，S、M 2個 size 嚇，咁就係最新嘅 T 恤款式咯，啱啱新出嘅。然後我哋仲有另外一色白色撞藍色，所以2隻色嘅呢一個花款2個顏色啊，大家啊仲有個黑色。黑色現場冇實物，官網有圖片啦啊！另外仲有黑色撞藍色，黑撞藍啊，大家咁啊呢一個款式，咁呢個款嘅話咧就 S、M 2個 size 女裝款，大彈性、舒服、透氣、軟身㗎，大家咁就係 WW169 318蚊。然後咧留意翻頭先嚇，佢側邊呢度咧仲有 Wacky Willy 嘅品牌名嘅 tag 喺翻度㗎嚇。好，下一個咁除咗咧我哋女裝款之外啦，你當然仲可以砌情侶裝啦。我哋仲有個中性款。
中性款你可以睇翻啦，你見到兩個 size 嘅比例喺翻度。我呢個咧就 S 碼都冚過盤骨、冚過褲頭噶啦。當然你可以再攝短少少啦。你再攝短少少着嘅話咧係冇問題嘅。不過入邊有件衫頂住我就冇攝嘅。你去再攝短少少着都 OK 嘅嚇。或者好似我咁樣放翻落嚟個長度 S 碼。放翻落嚟，咁另外啦睇翻啦嚇，妹妹身上面呢個就中性款，中性款上身 size L 碼上身，L 碼上身效果啦嚇，我再低少少先，L 碼上身效果你可以見到成件有鬆動噶啦，咁你當然啦，你可以做翻咧下身失蹤咧，好似當呢個 T 恤連身裙咁着都冇問題㗎。除咗灰色之外啦，中性款嘅我哋亦都有頭先嘅女仔款，亦都有呢個顏色，不過留意翻啦，個英文字唔同嘅，我呢個英文字係咁樣嘅。佢呢個英文字好似潦草咁樣嘅嚇，大家。同埋最後嘅黑色，最後黑色你可以自製情侶裝啊，大家。呢個係中性款 XS 去到 XL， 我同妹妹着 XS 都可以啦嚇。留意翻啦嚇，價錢唔一樣 ，discount 唔同。黑色嘅話咧係298蚊，黑色298蚊，其他顏色係318啊嚇，大家。WW010 啊，298蚊去到218蚊 ，XS 去到 XL 男女同款。然後下一個款式，呢個款咧成個咧好似咧畫上去嘅感覺㗎，好得意，好似畫上去咁嘅 Wacky Willy 圖案喺翻度㗎。心口位置有個 Wacky Willy 啦，白色嘅。後面嘅話咧，佢成個都係畫上去嘅感覺㗎，游上去嘅感覺，有好多字喺翻度嚇。Step one more time 啦，跟住見到小火人嘅圖案啦喺翻度，成個。唔同嘅圖案除咗呢隻顏色之外咧，我哋仲有另外一隻色。你有冇身上面着住一個卡其色？卡其色上身 size S 碼上身 ，S 碼係鬆㗎，大家。同埋手袖位置都有小火人圖案喺度嘅。後面望一望啦，顏色會有啲唔同啊，留意翻下。撞翻色嘅話咧，兩隻小火人嘅顏色咧係唔一樣嘅，顏色會有少少唔同，睇翻自己中意咩色啦。咁嗰個 S 碼上身鬆身款嚟㗎，大家，亦都係側邊都會有埋品牌個 tag 喺翻度。呢個款式中性款358蚊。S 到 XL，WW167，WW167 358蚊 S 到 XL， 好暈。跟住啦下一個呢一個，跟住啦嚇，大家Wacky Willy 喺翻度有個印刷字喺度啦，大家做翻個淺黃色。好淺嘅黃色，好似雞蛋黃嘅感覺。跟住啦嚇，然後再拼翻深藍色邊，拼深藍色邊嘅下擺位置嘅話都有埋品牌名喺翻度噶啦。後面就冇其他嘢嘅，純粹英文字款呢一個。咁呢個款式嘅話，亦都係中性款嚟嘅。WW168 318蚊 S 到 XL，S 到 XL 嘅，冇乜頂帽。佢都有，你 send 得個 New Era 喺用你個貓度，後邊有啊 New Era 直播嗰日有㗎，你睇翻咧我哋 CoverLab 同埋 New Era 直播嗰日我哋有做過介紹啦，上咗架㗎，係有啊，妹妹頂帽有200幾蚊嘅咋，大家200幾蚊嘅就上咗架啦 ，New Era 嚟㗎。係啦，而家有㗎，同埋你睇翻咧，我哋上個禮拜係咪好似上個禮拜咧？我哋呢個CoverNet 再加 New Era 直播入邊咧，我哋有帶過上頭咧，同埋有做直播介紹㗎。我哋上埋官網 STPmall.hk 嘅，仲有好多唔同款都上咗，200零蚊即係頂帽。好啦，繼續講翻啦，件衫咧，除咗阿妹妹個灰色撞啡啦，印刷有少少 vintage 感覺㗎，仲有一個好淺嘅淺米白，有少淺黃嘅感覺，撞藍色。WW168 318蚊 S 到 XL， 我穿係 M， 妹妹着住 M size 上身。然後下一個呢一個嘅話咧簡單款啦，咁Wacky Willy 個小火人圖案喺翻度啦，側邊隻手度咧就做翻佢個頭型WA 嘅感覺喺翻度簡單款式，下擺位置都會有品牌嘅 tag 喺度嘅。我哋有白色啦，然後有灰色，有規頸白色灰色。同埋黑色上身效果小火人圖顏色唔一樣嘅，大家呢個 WW006 268蚊 XS 去到 XXL 男女同款，可唔可以着住 S 碼上身 ？S 碼上身效果啦，女仔過晒 pat pat 㗎啦，你可以短啲一睇睇 S 碼上身。咁如果我同妹妹着咧，着 XS 都得啦。三隻顏色 WW006 268蚊 XS 去到 XXL。下一個T 恤款尾㗎啦吧？係啦 ，T 恤款冇啦，大家咁我哋長袖款衞衣款式又翻嚟啦，大家都係新款嚟嘅。等陣先，係啊，
唔記得同大家講啊！大家記得咧，我哋咧而家網站咧係做緊咧香港現貨清貨啊！香港現貨清貨，咁好多其實係未做過，同埋有啲係我之前咧見佢底咧，所以我入咗先。本身諗住係翻香港做直播咧，同大家去賣現貨，但係因為我實在唔夠時間，所以我就而家當係現貨清貨咁賣咗佢算啦。係啦，咁但係所以咧，其實嗰啲咧唔係話貴尾貨嚟㗎，新款嚟㗎，全部都係新款嚟㗎。大家你哋中意嘅話咧，記得入我哋官網睇，我仲做咗88折㗎，係香港現貨特快出貨，新年前收到。你買嘅話，你下個禮拜初就收到㗎啦，就會收到㗎啦嚇。咁就變咗你哋可以最後一擊新年前買定新嘅衫，有羽絨款，有女仔款，有中性款，有 T 恤款，有衞衣款，有外套款，乜都有。有好多 Mardi 嘅款式添 ，Mardi 咧大家中意特價，一定係比香港平好多。有好多 Discovery 啊，國家地理。Discovery 國家地理啊，或者甚至乎好多 Mardi 啊等等唔同品牌，我哋 website 都有 Covenant 又有好多，因為我係見到平嘅時候，我入咗手買咗先㗎。咁所以你哋記得睇官網啊，全部都係全新㗎，全新㗎嚇。我哋而家官網 stmall.hk 現貨區超級特快出貨，仲要係88折，仲要如果你係新客人咧，好似仲有25蚊減㗎，同埋另外額外有折扣。所以大家記得睇埋啦，好冇？好啦，跟住我哋繼續啦，下一個衞衣款式，呢個衞衣款嘅話咧。係呢個豬地款嚟嘅，豬地款啊比較挺身啲嘅面料啊，上面咧拼翻咧 Wacky Willie 嘅字喺度嘅，車上去嘅大家。咁呢個款式嘅話咧，阿妹妹着咗個雞蛋黃色、雞蛋淺黃色啊嚇，free size 嘅留意翻，女裝款 free size， 大彈性嘅 free size 嘅話咧冚過盤骨㗎啦，靚睇着咧都有鬆動，我着都係有鬆動嘅大家。為什麼先要俾人？我着都有鬆動嘅，跟住啦嚇，然後咧我仲有個粉藍色啦。然後個灰色，死啦！我做乜突然間變聲嘅，變異咗喎！我而家變咗咧，好似啲機械聲咧，有幾層音嘅感覺，唔知你哋聽唔聽得出？突然間變聲喎，做乜事喎？男人咁樣咧開聲期喎，死啦！把聲有啲奇怪喎，大家希望唔好介意啊！突然間變聲，好啦，妹妹頭先嗰件係388蚊，做緊特價嘅，做緊特價今季嘅呢個衞衣款式嚟㗎，做緊特價388蚊 free size WW157 女仔款嘅衞衣嚟㗎，入邊係豬地嚟嘅，挺身面料388 free size 嚇。好，然後下一個，咁呢一個啊，大家睇下，呢個嘅話咧 Wacky Willie 假兩件款嚟㗎，大家，但呢件超好襯喎，啱晒你嘅春天、秋天或者冬天都着到，佢係連住㗎，車死咗㗎，連住車死咗假兩件款嚟㗎，大家。好，但係假兩件款嘅話，手嘅話咧彈性邊喺度啦，做咗一隻 T 恤嗰啲棉衫面料嘅，跟住啦，我哋 Wacky Willie 紫色字襯翻咧呢一個咧，好似去釣魚又唔係釣魚喎。去露營 feel 咁樣，有個貓貓，有小火人圖案，跟住咧有個星星啊啲等等圖案喺翻度嘅，大家。好啦，呢一個咁呢一個咧就 WW124 啊，後面就冇嘢嘅，可唔可以着住 S 碼？但係嚟翻啦，呢個 S 碼咧，即係 S 碼算唔算？哦，oversize 款嚟㗎。oversize 長啲要冚過晒 pat pat 㗎啦，手袖係冇問題㗎，係冚過佢本身係特登做長咗個 oversize 款嚟㗎，358蚊兩件，呢個係假兩件，358蚊 S 到 XL， 會唔會着住 S 碼上身 WW124 啊嚇？好，然後下一個 WW148 358，哇！真係而家咧唔食飯唔得喎，頭暈喎，我暈啊！開個馬上，我今天沒吃東西。WW148 啊，358蚊 S 到 XL， 唔好見我好似咁精神有樣，其實後面喺度暈緊咯，跟住而家把聲仲要變異喎，咁奇怪嘅點解？好啦，呢個亦都係啦，長袖衫款，大家長袖嘅薄衫款嚇，大個嘅 Lucky Willie 嘅字喺翻度啦。咁就咧成個顏色字咁拼翻出嚟嘅，可唔可以着住 XL 上身 ？XL 上身效果啊，大家咁過晒成個 pat pat 㗎，你可以當咧 one piece 着都得啦，大家。下擺位置呢度咧會有個小火人圖案喺個位置度㗎，大家。呢個咧就 WW148 358蚊 S 到 XL， 只有白色啫，中性款嚟嘅。然後衞衣款式，衞衣呢度啊，大家咁衞衣嘅話咧，我哋睇另外一個色先曝光，因為你可以睇翻啦衞衣，然後入邊係豬地款嚟嘅，豬地啊薄身款嚟㗎嚇，上面咧係一個咧章咧繡上去嘅小火人圖案喺翻度，衞衣款簡單嘅款式，後面就冇嘢㗎啦。另外仲有個淺灰色啦，小火人圖案顏色唔一樣㗎嚇，粉藍色、新色呢個黑色啦。
classic 顏色啦，每年都 keep 住出㗎啦。同埋妹妹身上面着住嘅灰色，深少少個灰呢一個。同埋睇埋手嘅位置咧，佢都係有個小火人圖案喺度嘅。小火人圖案啦嚇，大家咁啊彈性㗎啦，大家。妹妹着住 S 碼上身，同埋另外一邊嘅手咧都有 Wacky Willy 壽字喺度，手呢度 Wacky Willy 壽字喺度㗎嚇，大家。妹妹着住 S 碼上身效果。S 碼嘅呢一個，好啦，呢一個嘅話咧 ，Hello Ashley，Hello，呢一個你可以見到啦，四隻色嘅，4個顏色啊嚇，大家睇翻啦，呢個咧就 WW120 458蚊 XS 去到 XXL 男女同款。下一個呢個幾靚我想講，呢個幾靚喎，大家你可以睇翻啦，女仔款嚟嘅，短身啲咧都係冚過盤骨㗎啦嚇，冚過盤骨嘅款式。但係咧佢呢個好靚之處咧，佢係有個咧呢個扣喎，呢個扣可以拆出嚟咧，用落其他地方都得喎，扣喺袋度又得㗎嚇，金屬扣嚟嘅，有個花花圖案喺翻度，襯翻 Wacky Willy 嘅壽字啦。然後啦嗱有3袋位置，入邊咧係做咗薄身畫珠地連埋頂帽嘅款嚟嘅。有帽嘅款式，我哋有個好温柔嘅，我哋春天都要啱用嘅淺粉藍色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去到冬天都用翻都冇問題嘅，因為呢個款式咧係恆常款嚟嘅，即係唔過時嘅款式嚟嘅，簡約得嚟唔過時嘅。我哋除咗淺粉藍色啦，我哋仲睇埋阿妹妹身上面着住嘅呢個深藍色上身啦嚇，所以你見到佢呢個章係好得意。當然你唔用佢都得啦，你扣喺其他地方。手嘅位置啦，佢會有個深嘅 Wacky Willy， 睇唔到？深嘅呢度，咁但係咧佢用咗咧好似呢毛質地嘅，大家厚身嘅嚇。側邊嘅話咧都會有埋個品牌個 tag 喺翻呢個位置。妹妹着住 S 碼上身，S 碼上身嘅話咧靚太都着到，同埋有啲收腰嘅效果，收翻身形㗎嚇。我哋望埋側邊同埋後面個款，我哋仲有呢個粉藍色啦，灰色。同埋呢個好靚嘅啡色啊，啡色咧撞翻呢個花唔同顏色㗎，粉紅色花嚟㗎嚇，大家呢一個，一共咧係4隻顏色，呢個係 WW161 啊，498蚊 S 到 L 碼，男女同呢個女仔款嚟㗎 S 到 L。好，然後下一個，妹妹着住 S 碼嚇，下一個，咁下個嘅話咧係簡單衞衣款啦呢度咧我哋有花圖案啦，刺繡上去嘅呢個位置做緊畫身珠地款，我哋有2隻顏色，佢有少少混色嘅效果喺翻度㗎，粉色混淺灰粉混淺灰，同埋好似咧呢個係有少少係白混灰嘅感覺喺翻度。呢個亦都係女仔嘅短身款，但係冚過盤骨㗎啦，大家。WW145 458蚊 S 到 L 碼女仔款呢個款式。咁睇下妹妹上身效果啦，妹妹上身咧仲有個深藍色 M 碼上身效果呢一度。成個款啊嚇，咁亦都係刺繡上去個花圖案啦。下擺位置嘅話咧，都會有埋咧呢個花圖案個 tag 喺翻度，品牌名喺翻呢個位置嚟㗎嚇。薄身畫珠地 M 碼上身，冚過晒盤骨㗎啦，都係呢一個咧就 WW1465 458蚊 S 到 L 碼新款嚟嘅，都係好。下一個恆常款 keep 住出㗎啦，所以每年攞翻出嚟着咧都冇問題嘅款式嚟嘅。然後下個呢一個啦，都係女仔款嚟嘅，女仔款但係有少少 vintage 咁嘅感覺㗎啲布料。好啦，唔係個深灰色，唔係 vintage 有少少啦，有少少洗水感，有少少洗水感嘅感覺喺翻度㗎嚇。咁 Wacky Willy 嘅字喺翻度，好似噴上去嘅效果啦，有少少洗水感嘅灰色啦，後面。同埋咧，另外仲有個粉色。粉色上身啊！大家睇下，呢個咧就 WW158 啊，入邊咧做咗咧呢一個好似珠地啊嘛，質地喺度，好似毛巾做合質地珠地嘅感覺啊！大家咁妹妹上身咧就係呢個粉色，都係有少少洗水感㗎嚇。WW158 478蚊 free size， 留意翻 free size 嘅，同埋咧佢比較特別之處咧就係佢金屬扣上面咧係做咗個花圖案㗎，花圖案喺度㗎嚇。好然後下一個。下一個有少少幻彩色嘅幾特別嘅一個衞衣款 ，W156啊，下一個款588蚊 free size 嘅，都係新嘅冬季款嚟嘅，新嘅款式。但係呢個色咧好靚喎，實物，佢好似啲棉花糖啲彩色感覺啊！而家冇乜着俾大家睇，但係咧成個上身咧春天都好靚啊！呢個色着，好似棉花糖 feel 啊！大家你可以睇睇。free size 嘅，我哋近睇少少先。呢個咧係好温柔嘅混色啊，見唔見到？成個係混色款嚟㗎，但係咧佢成個感覺咧，佢好似棉花糖混色實物啊，鏡頭睇唔出有幾靚，
實物係好靚實物係好特別好靚嘅嚇。繡上去個 Wacky Willy 字喺度啦，側邊嘅話咧，佢有3個花花嘅 tag 喺呢個位置，3個花花 tag 啦。軟熟舒服滑身珠地，滑身薄珠地款嚟㗎，大家可以睇翻。咁成個款呢個版型咧亦都係好靚，成件由頭到尾連埋頂帽都係咁樣混色嘅。好特別嘅彩虹混色款嚇，但係咧唔會話太深色嘅，佢係 free size 靚太着都有鬆動嘅，我着都有鬆動㗎啦個款式。呢個就係 WW156 嚇，588蚊 free size 嘅款式。然後我哋下一個款呢個款式嘅話咧，同頭先個有少少似，但係咧呢個款係做個拉鏈款嚟嘅。拉鏈款同樣啦，個頸繩嗰度咧，你係有埋個金屬扣，呢個可以拆開掛喺個袋度用都得嘅。呢個可以拆開㗎，金屬花花扣 Wacky Willy 嘅繡字啦，兩邊有3袋，拉鏈上下拉鏈開，舒服軟熟嘅質地，爆光添，舒服軟熟嘅質地入邊咧係滑身珠地嚟嘅，滑身珠地後面連埋頂帽嘅。我哋除咗黑色之外啦，黑色。仲有個奶油白色，奶油白、黑色同埋妹妹着住嘅一個咧好靚嘅蘋果綠色，蘋果綠大家。好啦，我哋睇睇啦，蘋果綠上身效果，拉一下，就是那個扣，拉入出帽子吧。你睇睇啦，呢個咧佢因為佢個 display 歪咗，你自己可以拉翻得㗎啦，拉夾翻好佢就可以㗎啦，大家可以睇翻啦。側邊嘅話咧，呢度冇 logo，呢邊咧亦都有 Wacky Willy 嘅 logo 喺翻度嘅，品牌名喺翻度。咁成個款式嘅話咧，記得呢個開好簡單嘅啫，打開，做乜嘢？直接開，係啦，直接掹開佢就可以用到㗎啦。直接掹開佢，自己扣翻你中意扣嘅位置就得㗎啦。手嘅位置咧都係有深深嘅 label 質地，呢個 WA 喺翻呢個位置度㗎嚇，大家。好啦，成個係滑身珠地薄身款，但係咧版型係好靚嘅。特別係呢個咧，好似咧蘋果綠色咧，好温柔好啱呢個春天着添啊！大家上下拉鏈開㗎啦，3隻顏色。呢個係 WW026 嚇，558蚊 WW026 S 到 L 碼，可唔可以着住 M size 以上身？好，下一個。下個款，下個呢一個嘅話咧，針織衫款我哋做翻咧一個冷衫款冷衫款式翻工都得喎，大家。深藍色撞翻嘅呢個花花圖案，扣鈕你可以當面衫襯又得，開鈕咧襯翻咧入邊撞翻可能吊帶或者係嗰啲雞袖 T 恤都完全冇問題嘅，翻工都着到，出街都冇問題，襯絲襪、襯 casual、襯牛仔褲都可以嘅款式嚟㗎嚇，大彈性啦大家。咁呢個款式嘅話咧，大家睇下會唔會上身效果？你睇下會唔會上身呢個啦，撞翻灰色開鈕着嘅效果所以我睇翻咧成個款咧係靚嘅，大家。同埋佢啲扣鈕上面咧都有 Wacky Willy 嘅英文字品牌喺翻度㗎，大家。咁成個款大彈性舒服舒服唔吉肉嘅完全大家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講緊咧，有時候我哋夏天咧，或者係可能係秋天啦，有冷氣有少少涼嘅時候咧，你可以笠一笠咧當面衫着都得，擺 office擺手袋都係好方便輕身嘅，大家。呢兩個呢個顏色，一個深藍，一個係灰色。WW128 女裝款，548蚊 S 到 L 碼，可唔可以着住 M size 上身？過盤骨㗎啦M size 上身。好，下個中性款，下個中性款WW121。一隻色啫 ，WW121 咁就咧 S 到 XL 668蚊，拉鏈外套款 WW121，你可以睇下啦，成個款式嘅話咧，佢 Wacky Willy 嘅字喺翻度，拉鏈238佢外套款嚟嘅，上下拉鏈開㗎啦，個拉鏈上面咧都有 Wacky Willy 嘅英文字品牌喺翻度㗎，有個 Wacky 嘅字喺度，大家睇下啦，成個款式呢度成個係刺繡上去嘅，但係見唔見到咧，好似啲繩結嘅效果喺翻度，個效果喺度係 vintage 洗水感嘅，大家。咁成個咧，我哋側邊咧呢度有 Wacky Willy 個頭仔喺呢個款式喺翻度拉鏈上面都係咧有飄空咗嘅 Wacky 嘅英文字嘅。咁我而家係着住 L 碼上身 ，L 碼上身效果啦。佢後面嘅話咧，呢度佢會仲有個好似牌仔咧，有個 Wacky Willy 字喺度嘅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呢度後面呢個位有個牌，好似有 Wacky Willy 字喺度㗎WW121 S 到 XL 668蚊。好，下一個，還有多少個？我還以為什麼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仲有個拉鏈外套，呢個唔係拉鏈喎，呢個係扣鈕外套，扣鈕外套款 Wacky Willy 嘅
logo 喺翻度啦。兩側係有衫袋，上面呢度位咧都有品牌名喺度㗎，大家睇翻啦。呢啲全部都係新款嚟嘅，比較新嘅款式。OK 啊，手袖位置咁樣嘅。咁呢個款式咧，我哋除咗個褸咧，個褸嘅話咧，入邊係滑身質地嚟㗎。滑身質地，但咧有少少厚度㗎嚇，唔會太薄嘅，大家。咁啊，春天着啊，或者冬天着都冇問題嘅。咁呢，我見到妹妹着黑色上身，黑色上身效果，妹妹着住 S 碼上身啊嚇。手嘅位置會有個 logo 啦，然後啦，扣鈕上面全部都係 Wacky Willy 嘅字刻咗上去嘅，壓咗上去啦。側邊係有埋品牌名喺呢個位置。咁妹妹着 S 碼上身，連埋頂帽，後面都有 Wacky Willy 嘅字喺翻度㗎，頂帽嗰度。咁咧呢個款式嘅話咧比較挺身啲，舒服㗎嚇。咁就咧講緊咧，如果你扣埋鈕就係咁樣啦，開晒鈕咧當外套着都好睇。開咗鈕個效果咁樣襯翻啊大家。咁兩隻顏色㗎啦，呢個就係 WW151 628蚊 S 到 XL。的话豆腐是89的，89卖的话呢298，文案我都编好了哈。好，我的那是4倍的浓缩，1组卖花哈。好，然後下一個啦嚇，下一個呢一個。Winnie， 我叫同事覆你好冇啊？我睇下呢件貨係咩事先，睇佢到咗未定係點樣好冇啊？等等啊，我影低你個名，你 inbox 同事啊，同事後台覆翻你啊。因為近排咧臨近新年咧 message 比較多啊，同事可能覆得慢咗少少，唔好意思啊嚇。我叫同事覆翻你啊 ，Winnie 好冇？你 inbox 喎，記得 inbox 喎。我叫同事後台覆你。上面兩個 case 即刻覆啊，唔該。係啦，我叫同事即刻覆你啊，係嘛 ？inbox。好啦，呢個下一個，我哋下一個啦呢一個。睇翻啦嚇，咁我哋上面咧有 Wacky Willy 嘅字喺翻度啦，一個章咁樣嘅收上去，連埋都係兩邊衫袋嘅，大家拉鏈款式嘅外套款，佢金屬扣上面咧係挑空咗 Wacky 嘅字喺翻度㗎，上下拉鏈開，妹妹身上面着住個灰色混白、淺灰混白㗎，手嘅位置咧亦都係會有個 logo 喺翻度嘅，兩邊衫袋啦，佢係薄身款嚟嘅，入邊咧係個綁珠地滑身薄珠地軟熟舒服款嚟㗎，大家咁啊，妹妹着住 S 碼上身，鬆身喎，大家。S 碼呢件都係鬆鬆地嘅，大家嚇，咁就係咧 WW150，同埋後面頂帽，睇下後面頂帽上面咧都有刺繡嘅字喺度㗎，有刺繡嘅字喺度㗎嚇。WW150啊，大家，咁除咗呢個灰色啦，我哋仲有個藍色、深藍色啊，留翻個 logo 嘅顏色係唔一樣㗎嚇。WW150 548蚊 S 到 XL。然後再有啦嚇，呢個我哋啡色款，啡色嘅小火人圖案喺翻度啊！大家睇翻，我哋拉鏈上啦，都係拉鏈上下拉鏈開，連埋個衫袋噶啦，彈性邊，後面係咁樣嘅，後面一樣頂帽係有 Wacky Willy 嘅字喺翻度。我哋有個朱古力啡比較特別啲嘅顏色啦，朱古力啡，同埋咧妹妹陣間會着住個黑色嘅。呢個款式嘅話咧就係 WW149 548蚊 XS 去到 XL。妹妹着住 XS 上身效果 ，XS 嘅話咧，我同妹妹着都得㗎，有鬆動喎，大家留意翻，有鬆動㗎嚇，成個款式，咁就 WW149 548蚊 XS 去到 XL， 然後仲有喎，唔止呢兩隻色喎，唔止呢兩隻色嘅，咁我哋咧除咗呢隻色之外咧，同埋留意翻手嘅位置係咁樣㗎嚇，手嘅位係有呢個嘅，除咗呢兩隻色之外，我哋仲有灰色啦，小火人顏色可能唔同㗎嚇，灰色。燕麥雲灰，燕麥雲灰同灰唔同㗎顏色，燕麥雲灰，同埋我好中意嘅蘋果綠色，蘋果綠個超靚啊，好特別，好温柔嘅色，着上身係好好睇㗎，非常顯温柔同埋顯白㗎，大家嚇。咁呢個款式嘅話咧就係 WW149啊嚇，好，繼續下一個。下一個得一隻色嘅啫，咁就係 WW123 588蚊 S 到 XL。S 到 XL 個款式嚟㗎嚇，大家
睇翻就 WW123嘅衞衣款式，但係咧佢 full size pattern 咧，好似咧塗鴉畫畫嘅圖案咧滿晒成件衫嘅。成個衫款咧，如果大家中意咧多啲花款嘅特別啲嘅話咧，你可以揀呢個有帽嘅衞衣款啦。睇睇啦，成個款式好特別啊！大家一隻色嘅啫，你可以望到咧呢個咧成個咧好似塗鴉款咁樣嘅，有油上去嘅感覺㗎，即係好似畫畫啲畫筆油上去嘅感覺。我哋側邊咧又會有貓仔啦，貓仔圖案啦。跟住有唔同圖案喺翻度嘅，小火人大隻㗎啦。跟住 Wacky Willie 字眼喺翻度啦，你會見到英文字圖案喺度。手嘅位置亦都有唔同嘅字 ，Wacky Willie 嘅字喺翻度㗎嚇。然後後面啦，後面我哋都有唔同嘅英文圖案，同埋小火人都會喺呢個位置，所以成件衫咧係好多圖案嘅。大家入邊呢個咧係薄家絨款嚟㗎。薄嘅家用款嚟㗎，但係成個面料係舒服，唔會太厚嘅，但係軟熟嘅。WW123 都咪有埋3袋嘅，大家同埋側邊呢個位置都有品牌名喺度嘅。WW123 588蚊 S 到 XL， 會唔會着住 M size 上身 ？M size 效果下 WW123 下一個。下一個嚟啦喂，呢一個大家呢個款式我哋咧首先可以望到啦，都係我好中意今季春天新色就蘋果綠色，連埋小火人圖案喺翻度啦，3嘅有頸繩，再加3袋啦，你入面3袋，後面係咁樣嘅，簡單啲個款式，件頂帽上面都有埋品牌名喺呢個位置度㗎嚇，手袖位置同樣都係會有 logo 嘅，咁我哋咧係有呢個蘋果綠色啦，蘋果綠。然後仲有個春天新色，又係粉藍色㗎嚇，大家睇下會唔會上身效果？但呢個粉藍色有少少特別啊，佢混粉藍嚟㗎，你大家睇下顏色有少少粉藍混白㗎，粉藍混白嘅效果喺度㗎，所以唔係純粉藍嚟㗎。呢個亦都係新色特別色嚟嘅，大家。冇咩着住 S 碼上身啊嚇，入邊係薄身滑珠地，S 碼上身過晒 pat pat 㗎啦。咁當然你摺翻短啲着都得啦，短嘅。你睇下摺翻短嘅效果，呢隻色超級強烈推介，因為好靚好特別啊，少有色，同埋呢個都係啦，青蘋果色，亦都係少有嘅特別顏色嚟㗎嚇。咁當然如果你中意咧叫做簡單少少嘅恒常啲嘅，你可以揀翻我哋嘅淺灰或者黑色都得一共4隻色，男女同款嘅，可以自砌情侶裝，498蚊 WW119 498蚊 S 到 XL。咁係我哋繼續啦。繼續，薄風褸款啊，大家會有氣曝光啊，都曝光㗎嘛。大家睇下啦，薄風褸款啊嚇，呢度前面 Wacky Willie 嘅呢個畫身章喺翻度，畫身嘅品牌章喺度啦。成件佢係薄風褸款嘅，但叫做唔算係勁腍時勁薄嗰隻，唔算係勁薄，但佢都係薄，但佢唔係薄到張紙嗰隻嚟㗎，唔係嚟嘅。大家識嗰啲挺身嘅聲，大家聽唔聽到？聽唔聽到啊？挺身嘅聲喺翻度。好啦，呢個咧係連埋頂帽嘅，我哋薄風褸款啦，摺埋咧擺喺個袋度咧，勁方便。無論係做戶外活動啊，去行山啊，定去游水啊，即係我講嘅沙灘游水，即係游完之後你笠翻件衫嗰啲嚇，都可以着到啦嚇，着嘅機會率超大嘅，因為你有時候咧，你可能夏天咧有冷氣時候一凍咧，你就可以着翻啦，大家。薄風褸款，手袖位置彈性邊啦，睇下妹上身效果，黑色上身效果啊，大家。咁樣兩側嘅話咧，佢係有拉鏈袋，兩側拉鏈袋喺翻度嘅。然後啦，佢係上下拉鏈開，連埋頂帽嘅。我哋睇埋後面，可唔可以着 S 碼上身 ？S 碼上身效果啦嚇 ，S 碼上身，男女同款嘅大家。咁我哋仲有鵝黃色啦，我哋有個淺卡其色，同埋最後有個淺灰色。淺灰㗎，大家呢個738蚊 WW125 738蚊 S 到 XL。好，下個包住。好啦，下個嚟啦，衣服未有啦，係啦，衫帽啦，跟住我哋而家到嗰啲帽啊、袋啊、飾物啊、掛飾嗰啲，呢個我哋可以當化妝包用，成個當化妝包冇啊，佢前面嘅話咧係拼翻牛仔布咁樣㗎。拼牛仔布，跟住有唔同圖案喺度，呢個幾得意喎！呢一個側邊個小火人突出嚟個膠 logo， 小火人喺度突出嚟㗎，大家。咁啊，我哋呢邊咧個拉鏈咧頭咧都係咧小火人個頭嚟㗎，有埋品牌名喺度。咁好似一個化妝袋定係筆袋咁嘅感覺。入邊咧會有一個細格仔，一個細內格㗎嚇。我哋有個深藍色啦，
另外仲有呢一隻圖案唔同嘅，大家睇翻留意翻啦，圖案唔一樣，顏色都唔一樣嘅喎，好正啊！呢一個好特別啊，大家呢個款式兩個袋仔，兩個袋仔你可以見到大細比例，手掌大細比例啊，對翻個頭嚟，大概知道幾大到嘅。呢一個嘅話咧就係 WW134，WW134 188蚊，WW134嚇，然後冇嚟啦冇款嚟啦嚇！大家夏天春夏天點都一定有靚帽啦，唔可以冇靚帽噶嘛，係咪先？冇款嚟啦喂，大家好啦，我哋冇款嘅話咧，我哋嘅花花圖案亦都係刺繡上去個章啦，大家全部可以調校嘅，後面都係咧會有埋個品牌名 logo 繡上去，連埋個金屬扣啦，金屬扣上面都有 Wacky Willy 黑字喺度嘅，不過可能咧對唔到焦，你睇唔到，有 Wacky Willy 黑字喺個金屬扣上面㗎嚇。條帶可以試翻入去嘅軟頂款，我哋睇睇啦，妹妹戴上頭嘅效果。我哋有好多隻顏色㗎。首先妹妹呢個頭頂呢個咧係拼色嚟嘅，拼色款超靚嘅淺鵝黃色，再撞翻卡其色，貼紙可以搣走去㗎嚇。唔同顏色款嘅拼色嚟嘅，睇下側面同埋後面。呢個撞翻色嘅一個Wacky Willy 字係撞翻做黃色嘅。另外我哋仲有白色撞呢個粉色啦，都係新色嚟㗎，新色白色撞粉，係粉紫啊！粉紫色，粉紫啦，前面都係粉紫嚟㗎，係啦。跟住咧，我哋仲有頭先嗰個灰色啦，炭灰色撞翻有少少粉藍色啊，同埋灰色啦。粉藍色撞有呢個桃紅色，但後面唔係桃紅嚟㗎，留意翻個拼色啊嚇。啡色撞色，同埋最後好靚嘅粉紅色啊！呢個粉紅色撞色啊，大家後面係撞翻都係同一樣色嘅粉紅色。俾阿妹妹戴埋呢頂睇睇啊嚇！呢個咧258蚊，258蚊啊嚇 ！WW117，WW117 258蚊。睇妹妹戴上頭嘅效果，粉色呢一個上頭效果好靚啊！呢個顏色，呢個粉色就好春天咧，睇櫻花啱晒啲顏色啊嚇！好，下一個啦，下一個小火人圖案。小火人圖案大家最 classic 嘅點可以少有咧？係咪先？小火人圖案喺度啦，大家咁後面咧都係每年 keep 住出㗎啦，但係嗰啲唔同顏色組合，一樣 Wacky Willy 刺繡字同埋 Wacky Willy 嘅金屬扣啊上面刻住嘅，咁就條帶可以試翻入去軟頂款嚟嘅，有呢個百搭 classic 嘅白色啦，然後藍色撞紅色，深藍撞紅，卡其色撞黑，就睇卡其撞黑。呢個超靚啦！喂，黃色撞粉藍啊！呢個亦係特別色啊嚇，黃色撞粉藍。但係呢個黃色比頭先妹妹戴嗰個會鮮少少喎。然後咧，呢個就係深啡色，深啡色撞色啊！大家睇下妹妹頭頂嗰個咧就灰色，有少少淺灰藍嘅感覺，灰藍啊！呢個顏色有少少唔同，都係試下白色顏色。呢個戴一戴先，呢個咧就係咧 WW118 嚇，258蚊 WW118。上頭效果呢隻色咪好靚啊！大家春天夏天嘅顏色咯，大家特別色嚟嘅，今季新色啊嚇！好，然後下一個款有少少咧，亦都係咧嗰啲牛仔 feel 嘅感覺嘅，有啲牛仔布 feel 嘅感覺。我哋有 Wacky Willy 嘅字喺翻度，埋個頭仔啦，喺呢個位置啦。後面咧係入呢個會做翻側邊係有個 tag Wacky Willy tag，金屬扣上面都係會有品牌名喺翻度，試翻條帶落去嘅軟頂款嚟㗎，大家睇翻。我哋咧有呢隻紅色啦，特別色紅色。黑色同埋藍色，黑藍色嘅嚇，俾大家睇下妹妹大頂紅色上頭效果，亦都係襯翻咁樣啦嚇。跟住我哋仲有呢兩隻顏色，你都可以做情侶裝都得㗎，全部中性款嚟㗎啦。WW153，WW153 258蚊。好，下一個。如果大家咧中意咧，而家成日都好似袋仔啊、背囊啊，或者其他袋咧，你中意扣小吊飾嘅話咧，我哋都有吊飾選擇嘅。呢個小吊飾咁樣成個係小火人嚟嘅，小火人見到好多品牌出得勁短喎，係啊，其實唔止今年㗎，上年都有啊，上年都有。但係講緊咧，如果你好似講阿妹妹，你咪講妹妹而家着緊嗰啲啊嘛，係有好多有啲出，但係咧潮牌就少啲，潮牌就少啲，潮牌短極嘅話咧，都係去到肚臍啦，或者肚臍上少少啦。
他說：你現在是不是很潮流這樣子嘅會議？會話係啊，咁樣好少去到心口咁樣嘢。如果我心口，我就覺得成個肚腩飛出嚟啦已經。因為你入邊一定要着翻貼身咧，撞翻啲好睇。咁你冇可能入邊唔着噶嘛，係咪先？我哋已經穿保守啦。佢話佢已經着得保守，要不然就不穿嘛。有啲人可能唔着嘅入邊。直播不了。被風啦氣。好啦，跟住講翻啦，呢個小吊飾睇翻手指長度，前後都有嘢睇嘅，大家。呢個118蚊啫，118蚊啊嚇 ，WW155，WW155，好下一個。我哋仲有呢個袋仔，呢個袋仔你可以扣喺個袋度又得，或者獨立用咧當散紙包用都得。佢有個扣你可以扣喺啲鎖匙度，或者扣喺個袋嘅扣位度又得。或者你中意呢度淨係扣鎖匙，你都可以變成鎖匙包都得㗎，大家。超得意呢個毛毛嘅公仔嚟㗎，呢個成個毛毛公仔啊，摸出手滑㗎，大家着翻牛仔褲，側邊有品牌名喺翻度㗎。佢一個拉鏈嘅散紙包，拉鏈散紙包啊咁樣嘅款式。咁我哋有呢個啦，黑色布面同埋呢個卡其色兩隻顏色㗎，呢個兩個色嘅，呢個就 WW154，128蚊，128蚊啊呢一個，咁呢個扣喺個袋度好靚，自己想當呢個散紙包用都得，或者當鎖匙包咯，當鎖匙包都可以㗎嚇大家。然後啦，下一個膠熒光色嘅。小火人圖案亦都係爬山扣咁樣嘅鎖匙扣啦，大家三個小火人喺翻度啊！呢度咧3個小火人啦，睇翻大細比例，然後我哋仲有個紫色，同埋有個呢個好淺嘅透灰色，淺透灰啊！大家呢個128蚊，WW132啊，好。仲有個爬山扣，呢個可以扣鎖匙喎，扣好多唔同鎖匙都得，你當鎖匙扣用啦，鎖匙扣用都得啦嚇，或者扣喺袋度都可以。Wacky Willy 成個係 Wacky Willy 個小火人個形狀嚟嘅，你可以當鎖匙即係擺鎖匙扣嘢都得。然後我哋仲有個銀色款同埋黃色款啊，呢個嘅話咧就係128蚊 WW130 啊嚇。喂，但我想講咧，你知唔知呢啲衫咧係真係有啲身形 fit 嘅 baby 們啦？佢哋入邊咧可能係唔會唔着衫嘅入邊，即係入邊可能係着件啲 bar top 啊，去到啱啱好呢個位圍攬個位咧，咁就露成條腰出嚟咯。有啲人真係咁樣着嘅，跟住下面就可能着條好低腰嘅牛仔褲啊，咁樣襯翻，主打係露條腰咯。有啲人係咁樣着嘅，阿妹妹佢已經係保守，佢話佢已經係保守㗎啦嚇。頭先嗰個就 WW130啊，大家還有嗎？沒包包嗎？袋冇運㗎，乜嘢袋冇貨喎？啲袋冇貨，大家係啦。咁啊，大家我哋今日啦，所有小火人咧個款式咧就介紹晒啦嚇。咁大家咧可以睇翻直播重溫啦，重溫繼續留言小火人攞咗折扣碼先，買滿3件減28，買滿5件包 free shipping，可以所有韓國潮牌一齊夾埋用都得嘅。所以留言小火人攞咗折扣碼先。另外啦嚇，咁你亦都可以繼續留言關鍵字啦，重溫翻都得嘅。留言關鍵字之後咧，你會直接咧收到直接訂購鏈接，click入去可以睇到所有 size detail 同埋睇埋唔同顏色嘅圖片㗎啦，你可以自己去選購翻嘅，好冇？咁今日咧，我哋就講完 Wacky Willy 啦，小火人啦。聽日咧同一時間開始嘅，大約都係 around 係5點香港時間5點半鐘，或者係5點半鐘或者5點鐘左右啊。聽日同一時間就係 Snow Peak 嘅新款春季新款啊！大家有袋有少量羽絨咯，有外套有衞衣有 T 恤有長袖衫款，有靚袋款有帽款嘅嚇。咁 Snow Peak， 然後夜晚啊，不過夜晚會比較夜少少，我留意翻啦嚇。夜晚11點鐘咧，我哋會帶大家去做一個 How Look 嘅春天最新款，差唔多成30個款。全部未播過㗎，30個款嘅春天 How Look 新款薄款，全部都係橡筋腰頭超舒服㗎啦。咁就同大家咧，聽晚嘅夜晚11點鐘就 How Look 嘅新款，然後就係聽日晏晝大約5點鐘或者5點半鐘就 Snow Peak 嘅新款。我鼻塞啊，發音唔準啊。Snow Peak 嘅新款，禮拜五嘅話咧就會同大家大約都係5點鐘左右啦，5點鐘至5點半鐘左右咧就係 Ada 嘅新款同埋 Ada 嘅冬天特價款。
Ada 款啊，大家。咁咧同埋咧，我哋星期六咧會同大家做呢個MSG Mawadi 包場，全部都係新款，未做嘅款。好多勁爆多新款，袋啊、帽啊、衫啊乜都有啊 ，T 恤啊、長袖啊、拉衫乜都有啊嚇，所以留意我哋禮拜六啊重頭戲 Mawadi MFG 新款啦。如果大家想買定靚衫咧，過呢個春天夏天咧，趁呢個機會啦，因為下次咧靚太再翻嚟韓國咧就要3月底啦，因為我琴日定咗 schedule 啦，終於 final 定咗我 schedule， 下次靚太翻嚟韓國咧就係3月底嘅啦。3月底㗎啦，咁當然啦，中間時間我會再同大家去出鋪收單嘅，但係因為咧阿妹妹佢哋咧，佢哋全部都翻去屋企過新年啦，翻去中國嗰度過新年啦，咁所以咧變咗咧新年期間2月去到3月頭咧就冇人喺度㗎啦，即係我哋基本上2月10號至到3月初咧就冇呢一個助手喺韓國嘅，咁只能夠用圖片收單啦，就睇唔到上新圖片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咧想真係哇趁住最後機會入手嘅話咧，留意住我哋呢段期間啦嚇。咁當然我哋其實新年我哋仲可以收單嘅 ，keep 住收單嘅，有貨就買得啦。然後禮拜日最後一擊啦，因為禮拜一靚太翻香港，禮拜日最後一擊嘅話咧，韓國連線差唔多成個幾月嘅連線啦。禮拜日係呢個 Who Are You 再交SPAO 都係新款，都係有春夏新款或冬季減價款式，所以記得留意住啦。好多都有女仔款啦，同埋中性款㗎嚇，唔辛苦啦，唔辛苦。香港呢兩日又凍又熱，係啊，我知啊，忽冷忽熱啊。你知唔知我琴日啦，即係我真係好忙，因為我忙到爆炸。我呢幾日都係瞓得幾個鐘，因為我又趕住時間咧幫因為我屋企搬屋啊嘛，新年搬屋啊嘛，跟住又要買啲新嘅嘢啦，即係新嘅窗簾啊、新嘅浴簾啦，乜都要買新。咁你買新嘅時候啦，好多時呢啲咧，因為我唔喺香港，我一係就而家買，一係咧就要喺淘寶買，真係冇辦法啦，因為人唔在香港嘅時候，我真係好多嘢都只能夠係 online 去買啦。但係咧大陸買嘢咧，淘寶嗰啲咧又截單啦喎，因為佢哋休息咯喎，有啲咧講緊要1號已經休息咗啦，跟住物流又休息啦，哇！跟住呢排忙到爆裂，跟住我又要買啲新年嗰啲最緊要因為我買新年嘅嗰啲中式衫啊，中式嗰啲拜年衫咧，咁我想淘寶先揾到嘛，香港好少啊嘛。但係咧，我又買，哇！我諗緊咧，又買薄款定買厚款？但我又睇個天氣報告望落去，又去到最高20幾度喎，我又唔知買厚款定薄款啊，所以其實好痛苦煩惱。所以點解我話大家咧可以買定啲 T 恤咧？我而家喺韓國都係嘅，其實韓國有暖氣啦，香港冇暖氣啦。咁但係有時候如果你真係好熱嘅時候咧，你入邊起碼件短身啲或者薄啲嘅長袖衫，你一凍咧外面又甩翻件羽絨或者厚啲嘅衫，唯有係咁樣着㗎咋而家。香港都係，所以大家都小心啲啊！大家小心啲唔好病啊，真係唔好病。新年大家都要身體健康，因為忽冷忽熱咧，好容易感冒啊！大家要保重身體啦，好冇？咁多謝大家啦，多謝你，係下次見，聽日見啊大家啊！聽日嘅話咧，我哋就係呢個 Snow Peak 再加Who Are You， 喂唔係Howlook，哎呀病到傻咗啦！聽日係5點鐘左右就係 Snow Peak， 跟住11點鐘係Howlook， 就想講 Who Are You，Howlook 各位新款係未做過直播㗎嚇大家。因為終於佢出新款啦，終於舊款啦，同大家一齊做直播啦，所以想買靚款嘅朋友仔要記得啦。如果你想買呢個咧Howlook 牛仔褲嘅朋友仔咧，春季新款係薄啲軟身啲嘅，咁你就要趁呢個機會啦。如果你今個月唔買嘅話咧，變咗我哋3月底翻嚟咧，基本上今個月春季款就冇得訂㗎啦。我哋3月底翻嚟再做直播就冇晒我哋而家春天呢啲款㗎啦，就訂唔到㗎啦。因為佢每季都會轉㗎嚇，所以大家記得趁機會啦嚇，好唔好？多謝大家，咁下播我哋聽日見2場直播，呢個 Snow Peak 同埋呢個 Howlook， 聽日見，拜拜。同埋 Ada， 如果想買羽絨朋友仔買厚褸朋友仔，最後一擊就係禮拜5嘅 Ada 啦嚇。咁同埋記得留意住我哋香港現貨呢個清貨區，香港現貨特價88折區，仲有額外 extra 優惠，本身已經係打折，再額外88折。再有額外優惠，咁所以咧，嗰啲款如果朋友仔想趁最後一擊咧買厚啲嘅褸啊，可能係講緊啲風褸款，或者係嗰啲毛毛褸、羊羔毛褸、羽絨款、衞衣款，甚至乎 T 恤款，我哋清貨區、現貨區有超大力度優惠同埋超多款式 ，Mardi 啊、國家地理啊、Discovery 啊，或者係 Rocky Willy 乜品牌都有，上埋我哋 STTmall.hk 睇埋現貨區搶貨啦，因為全部數量有限，售完即止，全部新年前出貨，特快到貨，可以新年着新衫，靚靚出街啦！大家多謝大家，拜拜，聽日見，拜拜。